嗱，睇到呢個海景係咪好正呢？呢度高峰嗰陣啊，單價賣到57,000到59,000之間啊，而家只需要3字頭就可以上車啦，而且仲自帶咗20萬平方嘅商業綜合體，落樓就可以行街食飯睇戲，樓下就有公園同埋情侶路，20分鐘就可以返到珠海市中心，30分鐘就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啦。走，而家帶你直接睇戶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3房單位啦，入門口嘅左手邊呢邊咧就係可以做到鞋櫃嘅一啲收納櫃嘅位置啦。咁呢個位右手邊呢邊咧就可以擺放下平時小朋友嘅單車啊，同埋種下植物啊，或者擺下玩具咁。我哋直接入廳睇下。嚟啦，入到嚟呢度飯廳啦，咁左手邊呢邊咧就係一個飯廳嚟嘅，咁佢可以容納到8到10個人啦，而且仲係帶有窗嘅。右手邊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啦，廚房佢係做咗 U 型嘅設計嚟㗎，咁而且咧都係帶有窗嘅。咁左手邊呢邊咧就留咗一個雙開門冰箱嘅位置俾到你㗎啦。咁整體咧佢嘅儲物空間咧都係比較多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直接睇翻個廳。呢個廳咧可以直接坐住喺呢度嘅話，就可以睇到出邊嘅海平面啦。咁平時睇下日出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接落嚟睇翻啲房先。呢邊咧就係一個洗手台啦，洗手台嘅話佢都係做足咗儲物空間俾到你㗎。咁呢邊咧就係淋浴區啦，淋浴區嘅話都係做咗乾濕分離，而且仲係帶咗窗嘅。咁呢間客房咧入門口呢個位置咧做咗一個衣櫃嘅預留位俾你啦，同埋書台嘅位置啦。咁呢張床咧都係做到咗3面落床嘅，直接可以瞓喺呢度，都可以睇到出邊嘅海平面啦。咁我哋直接喺呢個露台通翻主人房嗰邊。咁佢有2間房咧，同埋佢有2間房咧就可以直接睇到出邊嘅海景噶啦。呢間房咧就係主人房嚟嘅，咁而且佢主人房空間都係比較大嘅，可以入嚟睇下。呢個位置嘅話就係預留咗一個衣櫃位，都係做埋衣櫃位俾你嘅。咁我哋睇埋洗手間呢度先，係啦。洗手間嘅話佢都係全部做到乾濕分離，而且仲係帶咗窗嘅。咁接落嚟我哋睇埋最後一間兒童房。兒童房呢度咧，開發商佢好貼心咁，直接將呢個飄窗剝咗，直接做咗一個大窗。咁呢個窗位咧，可以直接睇到對面嘅日月貝啦，同埋瞓喺呢度嘅話，一樣係可以睇海景嘅。如果屏幕前嘅你嘅話都睇啱呢個單位，就快啲私信我或者評論區留言啦，我會將詳細嘅資料發俾你睇㗎。咁佢而家咧仲有細面積嘅57方啦，只需要130萬就可以上車啦。佢最高峰嗰陣咧賣到180萬㗎，都係一樣可以睇到海景嘅喎。